可以 keep 住笑咁生活，就代表為之幸福咯。幸福嘅定義就自由自在啦，想做自己想做嘅嘢啦。令到其他人開心就係我幸福嘅來源咯，我覺得。將你嘅快樂亦都可以俾到人哋嘅話咧，咁嗰個滿足感都好大。透過自己嘅興趣，自己開心之餘，亦都俾到人快樂，就係幸福。就看小事千種，其實極為空洞，有血肉有情感，跟你相通。就算生活超重，煩憂失控，還看四周的人叢，是我心裏觸碰。即係大家有個夢想去拍一樣嘢噶嘛，係啊，明㗎啦，明唔明白啊？我想係快嘅。每個人我諗細個嘅時候都有幻想過自己可以變身做一啲超級英雄，係去拯救地球。透過你自己去扮演呢個角色，你可以將呢個故事入邊呢個角色嘅遭遇啊，或者心態啊，由你自己去呈現出嚟，呢樣嘢我覺得好吸引。我哋着上去咧，喺其他人眼中咧，我哋係一個英雄人物，咁就希望啲人都會覺得，哦，其實呢一個英雄人物都係希望到俾到佢哋開心嘅。好似 Cougar 嘅名言咁樣，會保護你嘅微笑咁樣。即係如果我自己着起套蒙面超人咧，首先係真係好想做到好似英雄咁重嘅嘢啦。咁但係英雄感唔係一個人着完就可以得到噶嘛，係要人哋俾我噶嘛。咁所以我就自己都去努力咁樣去拎翻自己以前嘅武術底子啊，咁去同班朋友夾啊。咁希望可以做到一個真真正正嘅英雄感覺俾啲大小朋友。阿爸自細就中意蒙面超人，佢更加儲起咗唔少超人公仔添。2年前，佢偶然喺網上睇到一條短片，令佢重燃翻對蒙面超人嘅熱愛。因為我自己中意睇啲武術嘅影片嘅，無論係電影又好，真實又好，咁跟住睇下咧，就連咗落去咧嗰陣時啱啱出緊嘅蒙面超人底劇，喺個古仔裏邊咧認識翻之前啲蒙面超人發生過啲咩事啊，所以我一接觸 cosplay 呢一樣嘢就係玩蒙面超人啦。蒙面超人本身係由真人着上去打鬥啊，去做動作啊咁樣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咦，其實我自己都應該可以做到嘅，因為以前我有跳開舞啦，跳咗幾年舞啦，咁又玩跆拳玩咗幾年啦，咁我覺得我用翻我呢一個即係有呢一個底子嘅身體啦，咁去着咗呢套衫嘅時候咧，咁應該着得幾好睇嘅。諗就梗係容易啦，但係當佢第一次着起套衫，就發覺完全唔係嗰回事啊！我第一次都揾人整嘅，有個朋友有着開呢啲衫嘅，咁佢都話：着呢套衫好難㗎。咁我都冇發覺原來套衫係咁難着嘅。膊頭啊嗰啲位咧，因為胸甲同個膊頭分開㗎嘛，咁佢做出嚟咧，佢黐咗上去之後咧，個膊頭係會耷落嚟嘅。咁同埋我自己嘅慣性問題啦，我以前就斜膊嘅，我冇記錯係斜呢邊，斜呢邊嘅，即係我自己都唔知嘅，係因為我同埋我有少少寒背，真係好唔靚嘅，咁所以就係都引申到
其實 cosplay 帶俾我一樣嘢就係咧，有呢一樣嘢而去，我要去面對一個問題，就係我一定要執正自己好多嘢啦。開始去不斷揾方法改，每次做完套嘢喺屋企做完套嘢，點樣去做靚啲動作啊，擺好啲動作啊，去練咯，自己屋企練咁樣。有啲人就會覺得玩 cosplay 啦，可能會係叫做逃避現實啊，就將自己帶入去一個二次元世界啦，即係一個動漫嘅世界啦。即係喺我自己親身去玩過嘅時候，其實我哋自己係反而係去面對緊一啲自己做唔到嘅嘢，咁所以先至有個推動力咧，去挑戰一啲高難度嘅動作咯。其實係一個成功感嚟嘅。出直拳咧，其實冇咁大範圍，睇唔到啊，所以大部分都係咧勾拳嘅啫。係啦，正所謂物以類聚啊！阿凡揾到一班同佢一樣咁中意扮蒙面超人嘅朋友，大家仲組成咗一個團隊，叫做假面製造。為咗令自己扮得更加有型有款，佢哋每個星期都仲會約埋一齊鍛鍊身手。係，我最中意嘅就係2000年嘅蒙面超人古家。咁佢嘅性格咧，我覺得係算係好正面啊個人。跟住佢要轉翻做 multi form 嘅話，佢就要做呢下，轉翻之後放後幾步再咁樣。咁我最中意嘅蒙面超人就係 Oz 啦。咁其實點解會中意？因為我同佢產生咗一種共鳴感，就係大家都係冇乜太大對人生呢樣嘢冇太大嘅野心同慾望啦。要轉腰轉下面，係啦。我最中意嘅蒙面超人就 Black 同 Alex 啦。咁佢其實性格就係一個好正氣嘅英雄。嗱，成班朋友咁就禮拜六啊咁樣 book 個場咁啊，去練翻啲體能啊，即係自己攞空餘時間練翻嚟㗎咋呢啲。因為其實我哋着件甲嘅體能都要好高，因為本身戴個頭盔咯，頭盔又焗，跟住仲較攰。你去一日漫畫展，你去完之後，如果你唔想第二日瞓低，第二日翻去翻工或者去多次嘅話咧，就本身一定要練好翻啲體能嘅。哇！你唔係睇完佢個動作，哇，好似好型喎，自己做翻出嚟，即係你自己睇好多盲點睇唔到。咁你當你成班 friend 一齊嘅時候，哇！你做嘅動作，呢個 friend 同你講，喂，條腰挺直啲，嗰個同你講隻手擺高啲，跟住夾埋咧，即係就會比較似啲咁，咪成班一齊練咁樣咯。有啲新打扮又知我係一個蒙面超人啦。咁而家咧，我就去 cosplay 維護呢個世界嘅和平啦。好玩啊！2、3年前，咁我有朋友借咗套漫畫俾我睇，咁就講蒙面超人嘅。睇咗完之後，我就好中意，咁樣就開始追翻呢個系列嗰啲啦。因為細個睇過，印象深刻啲咁，即係好似童年回憶咁樣啊，有種講唔到嘅魅力喺度啊！喂，你高過拉打喎！點解中意扮出嚟？因為好玩嘅興奮嘅，即係咁你超人，咁人哋見到你覺得哇好開心喎，打下招呼喎，咁樣飛翻下手，即係可能滿足我嘅表演欲嗰啲咯。我係幾中意呢種同人嘅互動嗰種感覺咯。雖然團隊入面嘅成員最初 cosplay 蒙面超人都有自己嘅目的，但係喺玩嘅過程裏邊，大家都得出一個共同嘅體會。唔多唔少啲人着咗套衫，有人影相，有人揾你去做 show， 或者有人去揾你，哇蒙面超人喎！原來你着呢衫啊，你就會有一個心態就係好想話俾人哋知我嚟嘅，即係我打個頭咧，我都想話俾人知套衫我嚟嘅，我着嘅咁樣咯。但係咧，我又想同佢哋講話，不如將個心態再提升級啦，就係我哋直頭化身成小朋友中意嘅蒙面超人，就唔係即係已經將我哋中意嘅蒙面超人擺埋一邊啦。係我哋要化身成為小朋友中意嘅蒙面超人咯。其實我哋大家都好想着咗套衫係小朋友開心嘅。
喺呢個世界上咁，即係唔會真係有咩邪惡組織啊，唔會真係有隻怪獸咁俾你打噶嘛。咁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咁一個無面超人喺呢個現實世界入面，咁究竟佢嘅意義喺邊一度咧？咁我哋都希望係將無面超人一啲嘅精神，例如係正義啊、永不放棄啊呢啲嘅正面嘅信息，係希望借住我哋呢個無面超人嘅形象咧，係去灌輸俾小朋友啦。當佢哋見到一個真正嘅無面超人喺佢哋嘅面前嘅時候，咁我哋希望佢哋真係可以係開心。我哋都想俾一個正能量係俾呢啲嘅小朋友咯。或者我哋唔係真係好似超級英雄可以電視嗰啲咁樣可以真係打怪獸咁，因為咁呢個世界都唔會有怪獸啦。咁但係某程度上就係我哋唔係打怪獸，我哋係真係去保護每個人嘅笑容啊，去為每一個人帶嚟歡樂、帶嚟開心嘅。咁其實呢個係現實中超級英雄嘅目的咯。變成蒙面超人就係呢一班年青人嘅夢想。扮得似唔似？除咗模仿到動作之外，最重要都係有件合身嘅超人盔甲。假面製造呢一個團隊，佢哋嘅成員都中意落手落腳去整自己嘅超人盔甲嘅。呢隻咧就係EVA 膠嚟嘅。如果整胸甲嚟講，咁我哋其實可能用4mm至5mm左右咧，比較厚身少少嘅嚟做嘅。我開始整甲大概係4年前左右啦。當時有一位日本整呢啲甲呢啲好叻嘅人啦，咁佢就即係成日會將啲相剪成一條片。咁但係佢唔會有文字描述話究竟點樣整啊？當時我就係咁樣靠睇呢啲片咁樣，咁然之後自己盲摸摸咁樣去試下整出嚟咁樣咯。咁或者可能買隻玩具翻嚟，咁可以真係有隻實物咁俾你參考下啦。咁我就整咗新生騎士先嘅，籌備到整好大概個零2個月左右咯。喺農曆年假咁樣，即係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咁樣整嘅，做一件作品，尤其是做一個自己中意嘅角色出嚟，而且係個效果係唔錯嘅，同埋都發覺自己都即係有花過心機啊，用過好多時間去做嘅，咁其實着起上嚟個成功感比較大咯。即係變咗你呢啲戒刀咧，譬如你落刀落遠少少咯。睇你嗰個經驗咯，要做整多幾次。呢一日，勤仔約埋團隊入面嘅兄弟，同佢扮演嘅蒙面超人龍騎做翻一套新嘅盔甲。做嗰 part 係真係一個樂趣咯。即係我哋以前冇諗過，原來呢啲嘢係可以自己去做到出嚟嘅喎。咁我哋就買翻嚟，或者揾啲人去幫我哋做。咁研究到原來其實呢一堆嘢，我哋都可以用心機做出嚟咯。自己去做一套甲咧，你着上係開心啲嘅。或者你今次做完套甲翻嚟咧，你着爛咗，你知道有啲咩唔靚，有啲乜嘢可以做好啲咧？你下次再做過咧，其實嗰個過程係好正。佢呢啲位啊，啲凹凸痕啊，同埋佢嗰啲接駁位啊，即係比較容易睇到啊。
咁如果咧就包得比較好啊，或者黐邊咧黐得比較貼服嘅話咧，就好似呢個咁樣咯。同埋你唔會見到有啲凹凸嘅情況出現咯。因為本身係嗰件嘢冇嘅，譬如一個EVA 膠好大張嘅，一幅皮一碼，但係你可以將呢一堆嘢咧變成一個好立體嘅嘢咧，咁其實係一件幾開心嘅事咯。為咗提升造甲嘅技術，團隊喺網上設立咗一個專頁，同其他人一齊交流分享啊！今日第一次我哋交流社搞一個網聚啦，即係最主要係希望大家可以咧用到唔同嘅技巧啊，去互相去啟發大家咯。嗱，我自己啦，我今日就帶咗咧我第一次整嘅嘢，就係 DK 呢把槍。我咧就好爛嘅，我冇包皮嘅，硬邦邦嘅，你睇下。因為可以拉嘅皮咧，我直頭可以拉到冇接痕，但係咧呢個係硬邦邦拉唔到，所以我要靠啲剪剪貼貼嘅技巧咯。呢啲皮就係呢冇彈性嘅呢隻，黐得唔，所以拉得唔好啊。其實都好似呢啲咁咧，側邊黐膠水拉皮。但係你係搽上去，即係你係用油掃搽上去定用嘢刮上去啊？用買個平頭螺絲批搽邊。今次嘅聚會就係同一班咁志同道合咁樣去傾一啲嘢咯。因為以往咧其實比較少呢啲咁嘅聚會，咁個聚會個 topic 都係關於製作道具啊嗰啲，比較少呢啲咯。咁我哋之前就上網 group 咗班人一齊去傾呢啲嘢。咁我哋有個兄弟咁提議話，不如咁啦，約佢哋出嚟啦，因為有時空口或者打文字上邊去交流咧，有啲嘢表達唔到，咁大家得着冇咁多咯會。呢個我第一次整個吸索啦，攞個西瓜波，然之後買個吸索，個西瓜波袋呢隻嘅西瓜波吸落去整個吸索咯。即係你我有攞熱風槍吹，然之後掹實晒條邊，一吸落去就已經係咁樣噶啦。呢個西瓜波嘅型嚟㗎。你同埋跟住你去新田幾街嗰啲，你買吸索咧，你有紅色。啲人砌模型為咗啲咩？咁其實只不過人哋中意砌模型，我中意成件衫砌出嚟啫嘛。咁其實即係嗰種成功感咯，你可以話係即係將一件嘢由冇變有，自己雙手去做出嚟喎。最近團隊又有一個新搞作，就係要着住套盔甲拍一條短片，感受一下蒙面超人拍動作片嘅滋味。而家好攰。做多10幾次咁，其實自己個情緒都會燥嘅。隨唔中得嚟又有力咁，先至有嗰種發揮嘅感覺咯。對嗰個日本嘅皮套演員啊，即係喺日本真係着呢啲拍戲嗰啲演員做一個回敬啦、致敬啦。3、2、1 action！ 日本嗰啲蒙面超人嗰啲動作，我哋睇就睇得過癮啦，我哋睇得好開心嘅。咁但係佢哋辛苦背後嘅，我哋可能未必個個都知噶嘛。咁所以我哋都想透過拍片係去感受一下呢班動作演員佢哋嗰種背後嘅辛酸。咁即係憑住我哋去親身經歷嘅時候，咁我哋都想某程度上表達出一種信息，就係話其實做蒙面超人唔係一件易事。做蒙面超人唔係話你好似睇電視咁個主角帶住條腰帶就可以變身嘅，而係我哋可能例如首先包括我哋可能要整啦，我哋可能要慢慢訓練，即係訓練體能啊各方面嘅時候，即係其實想表達出就係做英雄付出嘅代價、付出嘅體力啊各方面時間好多嘢並唔係大家想象中咁簡單咯。因為我哋都練咗都幾耐，呢一個即係成 set 動作啦，成個古仔啊都鋪排咗好耐啊，咁大家都熟嘅，咁即係起碼因為我排動作俾佢哋，其實
我一個人排咁多俾佢哋咧，我自己就記唔得太多，因為我要排。咁好彩最終佢都做，佢哋都係反而提翻我啦，有啲位可以。到第二下嚟喎，第二下咯。第二下，得唔得？打隻手啊！繼續。今日拍片咁，即係本身自己可能有時情緒都爭啲嘅。當個 cameraman 話啊呢個 good take 嘅時候，咁其實當中學到就係話完成嗰個 shot 嘅時候，要識得忍耐咯。OK 啊 ，OK。發脾氣冇用㗎，發脾氣對成件事都唔好㗎。學到就係話大家點樣合作啊，點樣去忍耐，直到完成嗰個 shot 嘅時候，嗰種感受其實套用翻喺人生做每一件事，都應該係要識得忍耐先至有嗰個成果出嚟嘅。日常嘅生活裏邊啊，工作啊，都揾唔到有幾大嘅滿足感啊！我哋依家玩嘅呢一啲嘢，無論係製作又好 cosplay 又好啦，同小朋友玩都好咧，呢一啲滿足感、呢啲快樂咧，係喺我哋日常嘅工作啊、日常生活裏邊係俾唔到我哋。